就係粵家嫂王牌粵子餐啊！我睇下佢哋有唔用咩料先。蒸肉餅一份，粟米煎麥餅，哇好嘢味喎！麻油雞，哇呢條魚好大條啊！清蒸時鮮啊！睇有咩先？誒仲有冬菇蔬菜一下。仲有啲咩咧？睇睇先。哇！呢個係石筍魚湯啊，啱晒術後嘅媽媽。咦？仲有甜品桃膠燉鮮奶。早餐咧？早餐有葱油麵，2碗藜麥飯。哇！好細心啊呢個。仲有時令3個添啊，搣晒衣㗎，真係好貼心啊！如果你都想訂購我哋粵家嫂嘅王牌粵子餐，歡迎致電以下熱線94524398，等緊你啊！